大家好，又係我大師啊！今次咧，我會教大家整鹼水粽。有睇開嘅朋友咧都知，我之前咧都整過噶啦。不過今次咧喺用料上係有啲唔同嘅。試完咧喺我買材料嘅時候，老闆咧好強烈咁樣推薦我用圓糯米，話咧會綿好多。於是咧我就買咗少少咧嚟試下。咁究竟個效果出嚟係點嘅呢？同埋試食過之後又有咩意見呢？想知道嘅就要睇到最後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要訂閱，仲要撳埋旁邊個鐘仔，咁樣你先唔會錯過我最新嘅資訊㗎。其實做法咧同之前嘅都大致相同。首先咧我會做咗個餡，因為咧都要花啲時間。呢一度咧有半斤豆沙，大概咧係300克，一包切碎咗嘅即食栗子，呢一個咧係上次冇嘅，適量嘅糕粉。糕粉咧，即係用白鑊炒熟啲糯米粉，炒到佢微微變黃咧就得啦。將栗子同埋豆沙咧撈勻，分成15粒，每一粒咧重20克。之後咧，好似我咁幫啲餡咧造型，上一層糕粉。用風扇或者冷氣咧吹硬個面，咁啲米喺包嗰陣咧就唔會藏咗入去，食嘅時候咧就唔會有生米啦。呢一度咧有1斤半嘅圓糯米，大概咧係900克，唔使預先浸定，洗乾淨，擎乾水。而調味咧有1湯匙半嘅鹼水，有粽葉賣嘅地方咧通常都會有得賣噶啦。58克嘅生油，同埋23克嘅絲麥吉士粉，可以遮咁啲鹼水味，同埋令隻粽咧啲色水靚啲。呢一隻咧係香港嘅吉士粉，聞落咧係奶黃味嘅，同整西式甜品嗰隻咧唔同。喺街市嘅雜貨鋪同埋烘焙店咧都有得賣。擎乾晒啲糯米咧先至好撈粉，如果唔係咧就會黐到一嚿嚿噶啦。順次再加入吉士粉、鹼水同埋生油。呢一度咧有粽葉同埋鹹水草，我今次咧都係用中 size 嘅葉，每一隻粽咧用4塊。建議咧你買上海油葉，嗰陣味咧會香啲。喺包之前咧用凍水浸半個鐘，等佢變返軟身。之後咧開火，水滾開始計時10-20分鐘，滾緊嗰陣咧啲葉會浮起，你可以攞隻重身啲嘅碟咧擲喺面。而鹹水草用凍水浸軟咧就可以噶啦。烚完之後咧，用百潔布擦乾淨。喺包粽之前咧，要講下啲粽葉咧係點樣分底面嘅。條框凸起嗰邊咧係底，摸落去咧係鞋嘅。葉面咧係光滑嘅，用呢一邊嚟到包粽咧就唔會黐住啦。剪走啲硬骨。用毛巾咧係咁以抹乾，攞起2塊葉，個面咧向住自己，頭對頭，尾對尾。要留意，我今次咧係擺個 X 字，同用打10字咧唔同。隻粽包出嚟咧係會扁身啲，同埋細隻啲。喺中間嘅地方咧打個折，整個兜出嚟，撳實。
放一2羹糯米落去，攤開，放粒餡咧喺中間，再冚糯米，啱啱好遮住咧就夠啦。將下邊垂直咁樣接上嚟，上邊咧唔使理住。攞起另一塊葉，用滑嗰面咧冚喺側邊。今次咧唔使逼實啲米，留返啲空間咧俾佢膨脹，咁食起嚟咧先至會鬆軟。將下邊咧接上嚟成直角，將上邊咧接返落嚟，都係成直角。跟住咧睇下個三角形對唔對稱，而另一邊咧都係咁樣做，不過今次咧就唔使填滿，直接咧就可以封口啦。攞條鹹水草咧擺喺中間，喺側邊咧翹2個圈，唔好綁咁實。去返中間打個交叉，再喺另一邊咧翹多2個圈，喺邊位嗰度咧打個死結。爆完之後咧，用力搖下4隻角，等啲米咧分佈得平均啲，聽到沙沙聲咧先至合格㗎。同鹹肉粽唔同，今次咧要滾水落粽。如果你係用高速煲嘅咧，11個鐘咧就得啦。如果用普通煲嘅話咧，要13個鐘。要留意，烚完咧要即刻拎出嚟，唔好浸住，攤凍咧就可以放雪櫃保存。我個人咧就覺得用完糯米包出嚟嘅粽咧，熱食就會太過腍，冇咩口感。雪凍咗咧就最好食，煙煙韌韌咁。希望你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如果鍾意我嘅影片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你亦都可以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就會收到我嘅最新影片通知。如果有問題想問嘅話，歡迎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我會盡快覆你哋㗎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